陸志勤、李實宏、部落格仔鋪。好，嚟到呢個部分咧，Clement 請嚟兩位嘉賓啦，咁啊分別嚟自 Cherry Picks 嘅 Donald 同埋Stanley 兩位你好啊，你好 ，hello。咁其實 Cherry Picks 咧就係一個本地嘅，都算係寫 app 都寫得幾多嘅公司嚟㗎，係咪啊？Donald 問下你啦。咁我哋其實做呢個 smart 應該咁講 mobile advertising 我哋做咗10年以上㗎啦。咁嗰陣時嗰個年代我好記得咧，10年前我哋仲係用緊呢個黑白 mon 嘅2G handset 玩手都仲係 analog 嘅年代。咁嗰陣時做 mobile advertising 係主要用 SMS 做嘅。咁但係今時今日改變嘅世界，譬如有 smartphone 3年前嘅冒起啦 in particular 有 iPhone 啊嗰啲咁嘅出現。咁我哋嘅 focus 就擺咗好多係而家講緊做 apps 啦，喺上面 apps 點樣做advertising， 其實仍然都係 mobile advertising 嘅老本行。咁你哋公司嚟講咧，其實邊年開始即係進軍呢個我哋而家最多人用嘅 iOS 嘅 apps 咧？其實佢嘅誕生由 3G 開始，我哋已經做第一個 apps 噶啦。咁嗰陣時我哋係同啲政府部門做啦，咁做咗第一個 iPhone apps 啦。咁其實我哋嗰陣時都唔係淨係做 iPhone 噶啦，已經包括埋做 Android 啊，做埋 BlackBerry，都係幫啲政府一齊做。Nokia 我哋都有幫手。即係，但係 Nokia 嗰邊係咪近年都係比較即係可能即係少咁啲啦？喺 application Nokia 先別人啦，因為佢哋轉咗去做咗其他平台之後咧，佢哋有一個階段轉咗 WRT 係 web base 嘅，就少咗寫先別人嚇，咁嗰度就慢慢其實都係越嚟越少呢個需求，咁另一方面其他品牌嘅手機 smartphone app 嗰度就會多啲咯嚇。即係換言之咧，其實你哋 Cherry Picks 公司都喺對於寫呢個流動嘅 apps 都應該好有經驗啦。咁所以咧今日咧就特登請兩位嚟咧就講下呢方面啦，你哋一啲嘅心得啦。其實可能過往可能你哋寫咗好多都同啲大嘅品牌啊公司啊都做咗啲 apps 啦。有冇啲咩其實你哋都特別係可能深刻或者滿意㗎？我諗我 highlight 一兩個咁啦。其實咧啲 apps 咧我哋攞咗好多獎嘅。咁人哋in the past 譬如一年我哋攞咗26個獎，咁大部分都係圍繞住呢個 apps 啦。咁攞得最多獎嘅，例如我哋有 MTR Mobile 嘅 apps 啦，即係而家我哋搭嘅港鐵啦。咁佢裏邊當然而家有嘅 download 嘅數字係過百萬嘅 download 係好犀利嘅。咁因為你幻想好多內地嘅自由行啦 tourist 個個都會 download 嘅。咁所以其實佢哋攞咗好多獎嘅。咁另外第二個我覺得值得大家拎出嚟傾下，咁亦都係MTR 嘅 Malls 啊，即係佢哋嘅青衣城啊、德福嗰個 apps。咁佢哋運用咗好多 World First 啊或者 Asia First 嘅 technology 咧，就用咗一個 technology 叫做擴充實境，咁簡稱我哋叫 Augmented Reality。或者都同啲聽眾講下，其實個運作係點樣？好啊。咁其實 AR 咧，Augmented Reality 就係話將虛擬嘅世界就 merge with 而家現實嘅世界裏邊。咁即係簡單嚟講，譬如我哋拿住一個 smartphone iPhone 咁講啦，開著咗 MTR Malls 嘅 app 啦，咁開著咗個鏡頭，你會見到譬如現實嘅Clement 你個樣喺個鏡頭裏邊啦。咁但係我哋 virtually 咧就會套上一個譬如白雪公主個 mask 喺呢個面度。咁咧我哋就用咗呢個 face tracking 嘅 AR technology，即係話 Clement 個頭變咗白雪公主之餘咧，你點行點走點擰頭都跟住你嘅。咁就係一個好得意好趣怪。咁其實成件事就係即係 create 一個分嘅 element 去 to 呢個 user， 人哋去玩呢個 apps 好開心，可以影咗張相 share with Facebook、Twitter， 咁大家去分享呢個喜悅。咁其實製作呢啲咁樣嘅 apps，會唔會個難度喺邊度咧？有冇咩嘅難度咁樣啊？個技術要求啊，同埋實地做呢個測試咧，係 take 好多時間嘅。咁創意都係用咗好多時間，因為每一個嗰啲頭先話白雪公主啊，或者其他啲唔知龍珠頭啊呢啲，其實都係喺 design 嗰度咧係花最多時間嘅。咁技術就係測試又係花最多時間嘅。咁譬如話嗱，好似頭先講啦，港鐵嗰啲咁樣嘅即係配合嘅功能啦。咁我哋要係喺啲車站出到去街嗰度，咁譬如話喺影住個街咁可能知道嗰度係邊度，同埋附近有啲咩資訊咁樣啦。咁香港啲街咧，其實都好密啊，啲建築物又好多啊，咁有啲又好相似喎。咁喺嗰度做到又準確嘅，其實難唔難咧？
定位係一個挑戰嚟嘅。如果你個定位唔準咧，我哋周邊輔助俾佢啲 AR 嘅資訊咧，係會有啲錯漏嘅。但係如果定位你當時你個位置比較係準確嘅話咧，我哋好有信心，你話佢面前100米有間麥當勞，後面有啲咩餐廳，呢啲全部都係做得到嘅嚇。因為同埋會跟住你嘅行多幾步之後咧，嗰個數字100米可能變咗50米，呢啲都好準確嘅。但係如果定位唔準確就呢個。咁有咩辦法可以即係譬如啲用戶啊，幫助佢哋即係教佢哋譬如喺設定上面點樣用起上嚟咧，會幫助佢準確啲嘅咧？呢個就係嗰個手機嗰個設計嗰邊嗰個定位嘅能力啦。但係就喺個應用嗰度咧，其實唔會話你要點樣做啲咩動作啊，先至可以，因為呢個係繁複咗用戶嗰個體驗咯。所以手機同埋你當時嗰個環境係最重要。咁頭先咧你係提過啦，即係去寫 Apps 咧都係你哋老本行啦。咁但係即係而家最主流嘅最多人用嘅就係呢個iPhone 嘅 Apps 啦，即係而家所謂 iOS 嘅 Apps 啦。咁好多人就會講話其實同蘋果公司啦，佢哋又要交俾佢又要批核啦。咁中間其實會唔會好難啊？會唔會成日俾人哋彈翻轉頭啊？會阻礙咗譬如啲 Apps 嘅推出時間咧？其實就蘋果都有一個叫做submission 嘅 guideline 啦，咁嗰度就大概有20幾條嘅範圍咧，係你要經過一個好嚴謹嘅一個去篩選。如果你自己都過唔到呢20幾條咧，擺上去咧，通常都係好容易就 reject 咗㗎啦。咁呢個喺我哋個內部嗰個質素嗰個保證咧，呢個係我哋首先幫人開發嗰度咧係要過咗啲批。咁亦都有啲新嘅或者好大挑戰嘅，就如例如啲可能啲賭博成分嘅嘢啊，或者係啲其他啲新嘅 campaign 嗰啲要求咧，呢啲都係會有個模糊地帶咁有時咧係要同蘋果去交涉下、溝通下先至可以批到出嚟嘅。咁譬如話你每逢有更新啊，或者嗰啲咧，會唔會有陣時都佢可能批核個時間唔知會唔會好耐啦？咁會唔會令到有陣時即係譬如啲客戶啊，叫你哋做啲想推出啲嘢嘅時候咧，都會即係影響到你哋即係推出嗰啲時間嘅？喺蘋果個經驗就真係要預足夠嘅時間去做呢個嘢，呢樣批審批啦，因為就算個客或者個 campaign 係聽日就到咧，蘋果基本上係唔會考慮呢點嘅嚇。咁所以我哋喺安排同個客安排呢個上線啊時間咧係要預足夠時間。咁預埋可能有機會係俾人 reject 咗嘅，呢啲都要預。通常我哋會提議個客咧就唔好譬如10月1號要 launch 咧，就唔好大推嘅，即係其實係 soft launch 咗先。咁即係預蘋果有少少呢啲咁嘅buffer位，咁可能佢其實 grand launch 係10月中嘅。唔係1號咁樣咯，咁會有啲走盞位。